好中意時裝咯，由細細個開始啦，其實已經好中意玩芭比啊，中意幫佢哋做 styling 啊，襯唔同嘅衫。我係一個好貪靚嘅人啦，隨時隨地咧我都會係好在意我自己嘅打扮啊、妝容啊咁啦。我成日都嚟呢間嘅，呢間 Unique Fashion Boutique 咧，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嘅一啲特色嘅嘢啦。咁個老闆就會成日去旅行啦，帶啲特別嘅貨翻嚟賣咁嘅。咁其實喺香港咧，因為真係一個好似雜錦杯麵咁嘅世界啦，乜都有嘅。我唔中意一成不變啦，我中意係試多啲唔同嘅新嘢啦。咁我今日咧會揀呢一個酒紅色去做翻個指甲啦。我想做一啲自己開心嘅事咯。我覺得香港咧係一個充滿夢想啦、充滿機會嘅一個地方，一切都係有好多可能性發生咯。其實我自己就一直都好想自己創立一個自己嘅時裝品牌嘅。fashion 嘅冇話靚唔靚咯，純粹真係好個人。你中意點樣去襯佢啦？你點樣去表達你嗰件衫出嚟？I'm Joby. If you love our show, please subscribe. Bye.